前情人節咧就去咗食自助餐，呢度嘅場地咧雖然唔算太大，但係麻雀雖小，五臟俱全。仲有我最中意食嘅蝦同埋長腳蟹腳添。最特別嘅係咧，呢度有熱石蒸海鮮，當日咧就有扇貝啦、蜆同埋蝦嘅。除咗海鮮自己本身嗰啲鮮味之外，佢仲有啲湯喺入邊陪佢一齊蒸嘅，所以咧嗰啲本身海水味又 keep 到啦，跟住仲有啲湯嘅味。不過就要等好耐咯，同埋每次咧得少少嘅咋，即係得幾份嘅咋，所以如果想食咧就要排隊耐。有得任食生蠔，不過咧就唔算好大隻啫，細細隻咁樣，但係都 OK 啦，有得任食啊嘛。爽口得嚟咧，又好重海水味咁樣，都幾好食嘅，不過就細隻啲咯。焦糖燉蛋好出色啊！頭先已經食咗啦，好容易滿足。我中意食啫喱糖，一條條香蕉見到。呢度好出名嘅芒果辣湯，已經俾人攞晒咁滯啦。不過咧，佢燒得好快㗎。係麵包布甸啊！佢自己一個偷偷地喺呢度嘅，唔係同其他啲擺埋一齊嘅。勁中意食麵包布甸㗎。有哈根達斯同埋 Dries 啊 ，cookies and cream 同埋好難食嘅，我都唔知呢隻係咩味，但係呢隻係好難食嘅，我建議大家唔好食呢個味。Triple chocolate， 但我係唔食朱古力嘅。你食咩？你唔食啊？